好，歡迎大家咧，今朝一個大好嘅星期一啊，就嚟到咧呢個大信基金嘅舉辦嘅一個大信心學堂嘅線上嘅講座系列。咁今日咧好榮幸咧，就請到一個重量級嘅演講嘉賓阿黃錦輝教授。咁黃錦輝教授係我哋大信基金嘅榮譽主席啦，亦都係咧立法會嘅議員啦。就另外咧就係呢個港區嘅政協嚟嘅。咁我哋咧就非常之榮幸請到阿黃教授。咁另外咧就今日嘅題目咧就係呢個施政報告嘅討論。咁咧我哋今日嘅呢個程序咧就又約有1小時嘅一個講座啦。咁又跟住咧就係會有一個 Q&A 嘅。咁喺個 Q&A 裏邊咧，大家可以咧就利用咧呢個 Zoom 嘅 text box 啦，再加埋咧呢一個嘅即係當面嘅提問都係可以嘅。咁歡迎大家咧喺完成之後咧，就有一個寶貴嘅機會咧，就係向阿黃教授咧係去即係講查詢亦都係去了解咧今次呢個特首施政報告。咁今次特首施政報告咧係相當長嘅，有3個幾4個小時嘅。咁咧就特別咧就裏邊有10章啦，包括咗好多民生各方面啦。咁但係主旨都係咧由治及興。咁我今日咧唔好阻大家時間啦，請大家咧就聽下黃教授就講解呢一個嘅施政報告。麻煩黃教授，唔該。哦，好啊，聽唔聽到啊？大家聽唔聽到啊？聽到。哦，OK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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係聽到聽到啊。今日咪要 share 個 screen 咧？哦，睇到啦，screen 都睇到啦。呢個係你嘅定我㗎？其實，睇先。呢個係你㗎。呢個係我哋嗰邊 share 嘅。哦，你哋嗰邊 share 㗎？咁係啦，係啦。我用自己嗰個咧。哦，都得。好，依家得唔得？睇到個 screen 啊，我哋都係。呢個係我嘅嚇，呢個 screen 係我嘅。係啦，係啦，係啦。好，好唔該晒，好。好啊，首先係咧，就歡迎大家啦，亦都多謝大信基金邀請我今日同大家分享啦。咁我主要都係我自己個人就係響中文大學官場學院啦嚇，咁所以即係今日所講嘅咧就主要係針對響科技同埋教育嗰方面嘅因為成個施政報告本身個覆蓋面係好大咁。其實呢個都係我一直以嚟響立法會就做咗2年幾，差唔多3年啦。咁響嗰個過程入邊咧，我都係比較集中少少，集中響呢個科技啦、教育啦，特別係科技教育嗰方面。咁今日同大家分享咧，就係呢個施政報告嘅呢一部分嘅嚇。OK，咁咧就首先咧，我想即係 set up 個 background 先嚇。咁而家大家睇唔好意到思，sorry 黃教授，個 screen 未 share，你嗰邊嗰個 PowerPoint 未 share 唔到啊？我喐咗㗎咯喎，有冇暫時喐啊？冇啊。未睇到。唔唔好意思，係咪需要可能share 個權限俾阿教授，所以佢先可以 share 到啊？係啊，你 share 個權限俾我先。應該開咗俾你㗎啦，你應該開咩？哦，喂，但係依家呢個睇到呢個係我嘅定係我呢邊開翻你喎。你好，咁照照慳時間照去係啦係啦。用你嗰個。好，真係。OK 可以。好啦，好啦，主要頭先講咗啦，咁唔該你下一頁下啦。咁我就想開始嘅時候咧，就同大家即係align 咗先。咁講少少嘅背景。咁呢一張圖咧，其實就係我哋政府嘅創新及科技工業局響2022年嘅應該係12月28號左右啦嚇。咁咧就出嘅一個所謂嘅香港嘅科創發展嘅藍圖。係定咗我哋香港喺未來5年同埋到10年嘅發展嘅路徑嘅嚇。
咁一般呢啲咧就好似我哋即係大家都經驗好豐富啦，咁就係一個 strategic plan 啦嚇。咁 strategic plan 嘅要做嘅嘢咧，就係第一係我哋圖嘅左手邊首先係定咗方案，或者係未定方案之前咧，一般嘅 strategic plan 咧就要有一個目標先嘅嚇。咁其實嗰個strategic plan 嘅目標都好清楚，就係想打造香港成為國際科創中心係為個大目標嘅。咁跟住咧嗰個藍圖咧就分析咗香港自己現時嘅情況啦，同埋嗰個大局勢係點樣樣。之後咧就做咗個好似 SWOT analysis 咁嘅嘢咧，然後最後尾咧就決定咗咧就係定咗有4個方向嘅嚇。第一個方向咧就係嗰個 ecosystem 啦咁就完成咗嗰個生態鏈咧，特別係推動新型工業化。咁呢度其實都值得一提嘅，因為就過去咧上一屆政府嘅時候咧都仲係叫科技局界，今屆咧就變咗科技及工業局嘅。咁即係似乎喺嗰個由上一屆到呢一屆嘅時候咧，大家都認為咧，我哋係應該多啲做啲落實嘅事情。咁咧就係特別係一啲即係工業化啦。咁之前咧都有提嘅，不過咧就叫再工業化。咁但係呢個再工業化呢個詞咧，好似有好多人都唔係好理解就以為咧就係用翻一啲舊嘅東西咧就點樣去，譬如話做一啲電視原子粒咁樣咧，就帶翻嚟香港去重新起動咁樣樣。咁其實個原意唔係咁樣樣嘅。其實個新型工業化嘅意思就係我哋自己做好自己嘅研究，有自己嘅 IP。然後有自己嘅產品，然後咧將成條生產線咧，希望就搬翻嚟香港咁樣嘅。咁第二個咧就係人才啦嚇。咁我哋就壯大人才啦咁人才就係佢所謂嘅發展動能啦。咁一陣間都會講一下嘅嚇。咁第三個方向咧就係推動數字經濟嘅發展啦。咁同埋呢個智慧香港嘅。咁響大概響就2020年咁樣嗰段時間咧，咁我哋政府亦都推咗一個智慧城市發展藍圖2.0。咁咧就裏頭咧亦都係講咗好多有關數字經濟嘅。而呢個數字經濟本身咧就係響即係14-5規劃或者係響近呢1-2年嘅兩會報告入邊咧，都經常提到嘅一個即係國家嘅政策嚟嘅。咁而香港咧就就喺度就做緊啦嚇。咁第四個方向咧就係講緊點樣同國家融合點樣去同國際個開拓嘅國際市場咁樣樣。咁好似一般嘅strategic plan 咁咧，咁有咗大方向之後咧，咁因為我哋就資源亦都係有限啦，有啲乜嘢我哋要特別要注意嘅，咁咧就定咗有8個策略。咁我就唔逐啲講啦。咁我點解特別要提呢一個呢個 strategic plan 咧？你睇到過去呢2年，我哋嗰個施政報告也好，財政預算案又好施政報告先啦。咁佢就係點樣去局長咧點樣去慢慢一步一步咁落實呢4大方向，或者係右手邊所講嘅佢8大策略，一路喺度做緊嘅。咁今年嘅報告咧，亦都今年嘅施政報告亦都唔例外啦。咁大家即刻睇嘅時候，我針對嗰幾段咧就你就睇得到，就係一步一步咁落實呢4個方向嘅咁下一張啦，唔該嚇。咁另外一樣嘢要提嘅咧，要落實呢幾個方向咧特別係都係連串住晒4樣嘢嘅嚇。咁因為我哋要譬如話我哋要去做好嗰個生態圈啦，點樣去做好個新型工業化啦，咁我哋都要需要一啲 infrastructure要啲 set up 嘅嚇。咁最尾嗰第4個方向咧，亦都講到話點樣同內地接軌點樣去打開呢個國際市場咁呢啲咧都係要一啲所謂兩地融合嘅工作嘅。咁正因為係咁咧，其實響上屆嘅政府，即係林鄭嗰屆政府嗰度咧，啱啱最後尾1年嘅時候已經推出咗
呢一個所謂嘅北部都會區嘅發展嘅藍圖啦。當時候我第一次聽嘅時候，就由理工大學KK 領教授去 present 呢個 case 嘅嚇。咁其實主要咧就有幾個大嘅諗法嘅，一個就係我哋要 decentralization 啦，去中心化，就唔好將個人口將個工業將個經濟咧北移啦嚇。咁北移咧就包括佢哋講到話將250萬嘅人口搬上去呢個北部啦，都係建好嘅時候，咁然後就創造我都唔創造一啲即係就業嘅機會啦嚇。咁主要咧就第一當然係嗰個地理個位即係嗰個物理空間或者個地理嘅維度啦，就係當我哋要同內地或者係融合嘅時候，特別係大灣區啦，咁我哋就係睇下點樣可以響北部個邊界，即係響嗰個深圳河嗰度咧，就開始去發展呢一樣嘢啦。咁嗰個設計嘅時候就講到話係北部都會區咧，就主要咧就係有可以講話有四個圈啦嚇。咁開頭嘅時候係3個圈嘅，依家係4個圈啦嚇。咁響我哋嘅東邊咧，喺我哋所謂呢個圖嘅左邊咧，即係西邊啦嚇。西邊咧就係主要係做一個叫做高端專業服務啦嚇嘅一個地嘅樞紐嘅嚇。咁其實呢一帶咧就包括天水圍、元朗洪水橋流浮山咧咁樣。咁你過咗河之後向北上咧嗰一帶咧就係連住呢個所謂響叫做前海嘅地方啦嚇。咁前海嘅地方當時候亦都係想希望佢做一個現代服務業嘅樞紐咁樣，咁就連住，所以喺西邊咧理論上咧就係一路帶到落嚟去我哋嘅市中心中環咧，咁嗰邊咧就係提供一啲現代服務業，譬如話律師金融諸如此類嘅嚇。咁跟住我哋嘅東邊咧，即係右手邊啦嚇，右手邊咧係一個藍綠康樂旅遊生態圈啦。咁其實嗰度咧就有好多嘅自然生態喺度主要係去沙頭角紅花嶺或者係我哋印洲塘，所謂嘅印洲塘同埋嗰個嗰啲地方啦。咁其實沿住嗰邊岸咧就有好多一啲即係深海嘅研究啦，或者係一啲綠化嘅研究咁樣樣嘅嚇。咁咧就咁想喺嗰度咧就打造咧一個叫做藍綠嘅旅遊生態圈啦。咁我喺呢一忽咧都提過一啲嘢嘅。仲有一樣嘢我想提一提嘅咧，你哋都唔好介意嘅，因為我喺度描述呢樣嘢解釋嘅時候咧，可能都會加插下我自己嘅一啲以前即係寫過嘅文章講過嘅嘢。咁未必一定啱嘅，不過之後我發表我自己嘅意見。如果大家之後有啲乜嘢嘅高見咧，就即係隨時歡迎大家討論一下。咁呢個翻返去呢個藍綠嘅康樂旅遊生態圈啦嚇。咁譬如話我哋其實香港自己幾間大學入邊咧都有好多做一啲所謂即係綠化嘅研究、環保嘅研究咁樣。咁響海洋研究都有嘅。但係咧就我去過好多不同嘅內地嘅地方嘅時候，譬如話去咗海南島或者山東咁沿海咧嘅時候，都發覺咧人哋都會做一啲海洋研究或者綠化研究啦。但喺個海洋即係個藍色研究嗰度咧，佢主要我哋喺香港咧係比較環保為主啦。譬如我哋學校有一啲老師咧就係做緊一啲保育珊瑚嘅工作咁樣。或者點樣去保護嗰啲魚群咁樣。但係我睇到響內地嘅時候咧，佢不但止係做呢樣嘢啦，仲要發掘一下究竟即係響海入邊、海底入邊，我哋係咪可以可以揾到一啲資源係有經濟價值嘅咧？咁譬如話可以有啲魚嗰啲魚嘅魚鱗或者一啲珊瑚係可以製成一啲保健品諸如此類咁樣。咁我都睇過下啲咁嘅項目。咁只不過我哋喺香港咧就似乎就比較少接觸呢一樣嘢即係少去考慮呢一方面啦嚇。咁至於我哋中間嗰度啦，中間嗰度主要係做創科區嘅嚇。
咁我哋成日都聽到嗰個即係新田科技城啊，或者河套區啊，咁就會喺呢度啦。咁開始嘅時候，其實我哋喺個河套區咧就係劃咗呢個87公頃出嚟嘅。咁過咗過去幾年咧，開始咧就擴大啦，就做成個沙田科技城，再加多就200幾公頃，咁夾埋咧就大概係300公頃咁樣樣㗎。咁當時候話我哋得河套太細啦，咁樣就好似咧就好難同其他嘅科學園科技園咁樣比，咁所以咧就係政府咧就響今屆政府亦都就擴充咗做呢個新田科技城嘅嚇。咁喺呢個河套區喺個討論入邊咧，你睇到過呢幾年嘅討論咧，個河套區自己本身咧就係一個所謂嘅深港即係可能係叫做即係1小時嘅工作圈咁嘅概念啦。咁其實成個河套咧響有個河套嘅北邊區啦，就即係響深圳嗰邊啦。咁主要咧就係有我哋叫做有一個 B、C 區啦。B 區咧就係響呢個福田嘅保稅區啦，而 C 區咧就喺我哋依家嘅皇崗啦嚇。咁而 A 區咧就係屬於我哋香港嘅嚇。咁其實呢3個區咧咁喺深圳咧就叫做深港科創合作園啦。咁喺南方咧即係喺我哋呢邊咧就係港深即係創科合作園咁樣樣㗎。咁大家咧就依家咧就一齊喺度睇下可以點樣去即係用一齊去做好即係成個園區咁樣樣嘅大園區。跟住喺中間嗰度咧，仲有一忽咧就係就係口岸商貿及產業區啦嚇。咁包括粉嶺上水咁樣咁諸如此類啦。咁特別可能大家現時都聽好多，譬如話依家嗰個羅湖商業城或者個皇崗口岸又重新建過咁樣。咁嗰啲咧就係我哋叫做就係呢個口岸經濟啦。咁我響立法會入邊咧都有好多討論嘅嚇，點樣去即係做好呢個所謂嘅口岸經濟嘅嚇。咁我自己主要就係針對響呢個創新科技地帶嗰方面啦。咁今年嗰個施政報告咧，亦都有提及好多點樣去做好呢個新田科技城。咁一時間有一章咧都會提一提呢一樣嘢，就係嗰個施政報告入邊嘅內容。下一頁唔該。好啦，咁開始咧就講下我哋嘅施政報告入邊啦。咁施政報告嘅前邊咧就開始就講到話再提翻頭先講嘅香港創新科技發展藍圖啦嚇。咁剛才我已經做咗一個即係好簡單嘅一個概要，就係即係4大方向、8大策略咁樣樣嘅嚇。咁基於呢一個嘅咧嚇。咁第一就係點樣去做好個生態圈啦，喺香港。咁過去咧就已經推咗好不同嘅計劃啦。咁包括係產學研一家嘅計劃啦嚇。咁呢個產學研一家嘅計劃咧其實都個設計上係有政府都有精心咁諗過嘅。尤其是孫東局長，因為佢自己係一個教授背景啦，亦都有做過初創公司所以佢比較了解到個問題喺邊度嘅。咁呢個產學研一家咧其實咧就係係想改變一下即係成個推動創科生態嘅模式。咁喺開頭嘅時候喺董建華年代嘅時候咧，即係20幾年前啦咁一直以嚟咧，我哋都知道我哋嘅大學啦研究都做得好好。咁咧我哋咧就成日都就會着重響呢個所謂嘅上游推動即係由大學咧做咗啲研究之後啦，咁咧就然後咧就睇下嗰個業界有需要嘅時候咧，就我哋咧就即係大學咧就會同佢合作，點樣去做一啲落地嘅工作。咁後尾一路做嘅時候咧，就發覺因為學校啦同埋企業咧響嗰個推動創科嗰個文化上係有少少差異嘅。咁喺上游嘅教授們啦就多數話喜歡出 paper 咁樣。咁好多時有啲人就話落唔到地喎咁樣。咁而另外一邊咧就係呢個企業咧就好希望咧
即刻咧就用到學校嘅科研成果咧，就去轉化成為一啲產品咁樣樣嘅。咁似乎運行咗好多年之後咧，都似乎都唔係即係為幾理想啦。咁所以當喺2015年，我哋科技局第一次成立，梁振英政府成立嗰啲科技局之後咧，咁其實就嗰陣時可能大家冇留意，嗰陣時嘅施政報告咧係有一個好大嘅改變嘅，慢慢咧就轉到咧就係下游拉動咁咧就創造 demand 即係 create demand，即係創造需求，咁去拉動呢啲咁嘅科技嘅。咁譬如話我舉個例啦嗰個 TVPC 就係科技券咁樣，就鼓勵 SME 就多啲用一啲科技產品咁樣。咁其實一來就係幫到個 SME 去提升佢嘅科技水平啦，但係更加重要嘅就係製造機會啦，就係俾一啲即係創科公司點樣去可以令到佢啲做咗嘅研究嘅產品咧，可以真正落到地即係實用嘅嚇。咁亦都譬如話另外一個例子咧，就做咗嗰個 ESS 啦，就係個 Enterprise Support Scheme 啦嚇。咁呢個 Enterprise Support Scheme 係點定嘅咧？就係以前咧，我哋響做研究嘅時候，響上游咧就有個叫做即係 Innovation Technology Fund 創新科技基金啦。咁嗰個咧好多時咧就係由大學去申請嘅。咁但係咧頭先講過喺個過程入邊咧發現咧就好似唔係落地嗰個過程比較慢一啲。咁所以咧慢慢咧即係嗰個過咗幾年，過咗十幾年之後試咗之後咧，咁跟住咧就政府就開始推動咧，就係 ESS 咧就係 Enterprise，就係由呢個企業去申請嘅。咁就係一個拉動嘅形式，就去推動呢一樣嘢啦嚇。咁可能在座嘅即係幾位咧就啲我哋在座嘅聽眾咧都可能會有申請過嘅嚇。咁但係咧就發現有一個問題咧，就係如果下游拉動嘅時候咧，你會碰到就係如果係由個企業去 dominate 去主導呢樣嘢嘅時候，好多時佢就已經有一個即係商業概念喺佢個腦海裏頭，然後就過去同學校傾。咁而學校咧就比較抗拒呢一樣嘢嘅。點解你要話俾我知我做乜嘢咧？咁所以大學咧就比較係希望佢自己去有自己嘅概念去做啲佢想做嘅工作。咁發現個問題就係你如果用企業嘅諗法去套落去嘅時候咧，就可能就綁得太死啦。咁所以最後尾咧就發覺又唔係即係太理想啦。所以響呢個新一屆政府嘅孫東局長上咗嚟之後咧，我哋就推呢個產學研一家啦。咁如果有睇過呢個產學研一家嘅做法咧，就係其實大家先拋開好係做乜嘢嘅產品或者咩嘅研究先。咁大家坐低咁我就業界就知道某某教授某某團隊有啲咩技術嘅。好啊，咁我又大概知道我自己做生意做啲咩領域嘅。咁首先咧就坐喺度傾下，然後咧就由開頭嗰頭3年咧就係由嗰個大學咧先去主導去做好嗰個應用夠啦。咁如果個過程入邊係可以啦，咁再尾嗰2年咧，咁咧就由嗰個下游嗰個企業咧就去做產業化咁樣樣，或者係產品化咁樣樣嘅。咁所以呢一個咧，我哋叫做中游，即係上下游拉動同推動，或者係中游為核心，中游為主嘅一個即係推動嘅方法嘅創科嘅推動方法啦。咁呢個就係頭先所提到，因為孫東局長自己本身係了解到呢個問題，所以咧就推咗呢一個咁嘅計劃出嚟啦嚇。咁呢一屆政府亦推咗頭先講過話開始轉型啦。我哋就唔好淨係創科局咁樣，我要創科及工業局真係想要佢落地啦。咁所以咧就有個即係加速嘅計劃啦嚇。咁即係有啲資金嘅資助。令到一啲如果有一間企業係有一啲即係新嘅產品，或者一啲即係新嘅生產嘅process 嘅工程咧，咁可以咧就同政府申請攞地啦、攞錢啦，就喺度去進行
呢個即係新型工業化嘅嚇。咁另外一個亦都係即係提到嘅，今年亦都提到嘅就係成立嗰個呢個成立嘅超算中心啦。其實響1年前咧就已經做咗啦，就喺 Cyberport 咁樣。咁除咗呢個超算中心之外咧，AI 超算中心之外咧，佢亦都有一個30億嘅一個基金咧，就係幫助一啲企業或者學界咁咧就去攞啲錢去用呢個超算中心嘅。咁一陣間我哋都會多花啲時間係講嗰個即係人工智能嗰方面啦。咁呢個超算中心咧係着重喺呢個即係人工智能嗰方面嘅一啲應用開發或者一啲算法嘅研製咁樣嘅。咁你亦都大家都知道亦都睇報紙睇到好多咩 NVIDIA 咁樣。今日先再提H20 NVIDIA 或者係黃仁勳走出嚟講佢話咧就即係中國咧同美國其實喺呢個 AI 硬件嗰度唔係差好遠嘅啫。咁咧就大家咧應該多啲合作咁樣，就講咗翻咁嘅説話。咁依家要用到 AI 或開發 AI 嘅時候，的確係要需要好大量嘅算力咁樣。咁政府亦都知道有好多其他嘅比較先進少少嘅經濟體咧，其實都係做緊呢樣嘢。即係如果你要去未來發展就 AI 咧就係一個好大嘅動力啦。咁就例如要去發展 AI 嘅時候，一定要有自己嘅算力。咁就香港亦都係做緊呢一樣嘢㗎。另外一個喺嗰個施政報告前端嗰度咧，亦都提到啦咁香港咧喺呢個世界知識產權組織即係 WIPO 啦喺2025年嘅全球創新指數咧入邊，咁嗰個深圳、香港、廣州創新嗰個集群咧係 No.1 嘅嚇。咁其實我哋喺過去5年咧係 No.2 嘅嚇。就係呢個深圳、香港、廣州係 No.2 嘅嚇。咁依家咧就可以爭取到係成為 No.1。咁響初期9月初嘅時候咧，響 Science Park 咧亦都我哋開咗個會議孫東局長嚟講，亦都介紹咗呢一樣嘢嘅嚇。咁就可以睇得到其實我哋呢個集群入邊咧係有即係好大嘅潛力啦嚇。咁呢度亦都翻去我哋頭先所講嗰個即係個藍圖入邊嘅第4項，我哋點樣去同即係內地合作然後打出外咁樣。咁向呢一度就大家睇到啦同內地深圳、廣州去合作咁依家呢一個咁嘅知識產權即係個 WIPO 呢個指數咧，亦都唔係我自己定嘅，係即係國際去定嘅。咁即係話即係國際嘅地方咧，對於我哋呢個集群咧係有興趣，知道係有一定嘅潛質嘅。咁我哋香港就可以去即係作為一個即係引進嚟走出去嘅一個基地咁樣。咁其實WIPO 咧呢個嘅嗰個施政報告就冇講嘅咁因為即係就早咗出啊嘛。咁就冇幾耐之前亦都出咗一個香港自己本身嘅一個排名嘅嚇。咁而呢個排名咧亦都係就係個別嘅即係創新指數咧，亦都係排得好高嘅。死啦，唔記得咗，好似排第5總之係有一個創新高嘅嚇，比舊年高咗嘅嚇。咁不過我想提及嘅咧就係嗰個數字咧，我又突然之間唔記得咗。咁咧就其實嗰個即係創新指標 WIPO 創新指標嘅就做咗137個經濟體啦嚇。咁香港大概係總之係100名之內，好似排第5咁樣。我唔係記得咗。咁但係我要提嘅咧就係一個指標嘅做法咧，就分開2忽嘅嚇。一忽咧就係叫做輸入，一個咧就係叫即係創科嘅輸入，同一個創科嘅輸出。咁咧就我哋兩方面咧都有提升嘅，只不過咧即係嗰個大家可以上網再睇睇，因為我又唔記得咗個數目啦。咁咧，但係咧嗰個即係個產出個數目咧係即係排位係低啲嘅，低過嗰個輸入嗰個數目。咁代表係乜嘢咧？睇得到咧，呢度似乎我哋喺落地嗰度咧，似乎我哋都仲有啲挑戰喺度要拉近翻一啲似乎我哋投放咗啦，但係好似我哋落地嗰度咧，似乎就相比之下冇咁好啦嚇。OK，咁第4點就講到我哋嘅洛桑嗰個即係AMD 嗰個國際管理發展學院啦。
咁喺嗰個世界人才排名咧，咁我哋係響大幅咁升咗9個位置，依家係排第4嘅全球，亦都係亞洲嘅第1嘅嚇。咁大家亦都唔好唔記得，就係我哋響嗰個頭先講嗰個藍圖入邊嘅方向2個方向2就係講到我哋人才嗰方面嘅。咁呢一個 ranking 升咗9位咧，咁當然係即係政府之前係做咗好多功夫，而令到呢個 ranking 係升啦。譬如話我哋有啲人才計劃咁樣，咁呢啲大家都睇得到有依家有好多即係不但即係內地啦，國際嘅人才啦都會嚟咗香港咁所以亦都係係因為政府過去嗰2-3年一路喺度投資啦，咁呢個投資亦都係朝住即係成個嗰個藍圖嗰個方向一步一步咁走㗎嚇。阿嚴唔該，好咁就第一個咧就即係講下我哋做創科嘅時候一定係要講下呢個即係土地係一個嚟啦嚇。咁土地咧一直以嚟咧都係喺香港咧就係係比較難搞嘅嘢嚟嘅。過去都碰到好多問題即係你要起廠咁喺邊度起咁樣都好多問題。咁所以頭先提到即係上屆政府即係林鄭政府最後尾嗰1-2年，亦都開始去推出呢個即係北都嗰個計劃啦嚇。咁但係即係個大概念就好似我第2張圖嗰度講咧，就個策劃咧個規劃咧就好清楚嘅嚇。但係要落地做嘅時候，都係問嗰個問題啦地喺邊度嚟咧咁樣樣。咁今次嘅施政報告入邊咧就提到有個即係北都嘅發展委員會啦嚇。咁係就係呢個委員會咧就係由呢個行政長官去親自去領導啦嚇。咁亦都講到話有新聞都聽過好多啦，就係點樣去突破呢個傳統嘅制度嘅限制啦咁就譬如話講包括提及到嘅就係係咪我哋唔使好似以前咁特別每一次都要公開招標咧咁樣樣？咁係咪可以去邀請一啲適合嘅一啲企業去落戶咧咁樣？咁其實呢一個咁嘅做法咧，睇落去好似即係離開我哋一般做開嗰啲即係公開招標嘅做法，好似有少少唔一樣啊嘛。其實如果你諗深一層呢一啲即係邀請人哋落標或者係響即係邀請人哋落標一般咧都要首先諗到嗰個自己嗰個未來嘅發展嘅方向，你先會去揾嗰啲人嗰啲企業去嚟咁你睇到譬如話響美國或者係我哋國家自己本身都會會用一個比較主導式嘅方法去做但係我即係只不過我哋香港好似響過去嗰10年20年咧都係或者係過去一直以嚟都話積極不干預就市場主導咁咧就要公平公開咁樣去做招標咁樣。咁其實我哋香港本身咧都有啲例子嘅嚇。咁譬如話我哋依家即係響呢個迪士尼嗰個 project 咁樣，其實當時候都有啲導向性去招標咁樣㗎。咁所以都唔係啲咩新嘢但係咧就只不過咧就我哋喺呢個北部都會區嘅嗰度咧，我哋要做快啲啦要趕快啲去做啦。即係譬如話我舉個例依家我頭先講到河套區啦咁河套區頭先講過 A 就係香港區啦，有 B 深圳嘅福田嘅保稅區，C 方面嘅就係嗰個皇崗啦咁樣。咁如果我哋有人如果去過呢笪地方河套呢笪地方，好多時你就站喺香港嗰邊一望過去嘅時候，哇！你見到喺深圳咧就已經起好晒啲樓。咁而喺香港咧依家嘅規劃咧就係頭3棟咧到今年嘅年底或者明年嘅年初咧就可以入住啦。咁另外仲剩翻7、8棟咁咧，就希望可以喺2027、2028嘅時候咧可以入嚟。咁嗱，如果一講呢句嘢或者一望落去嘅時候咧，就好多人就會覺得，哎呀，似乎我哋係比較
慢一啲喎，有啲人甚至話好似落後一啲喎咁樣樣。咁所以咧因為啲咁嘅情況咧，就譬如話呢個北部都會區即係個發展咧係需要趕快嘅步伐嘅。即係如果我哋仲係好似以前咁樣做嘅時候咧，未免可能會即係拖慢啊嚇。咁所以我都係非常之贊成政府咧今次會成立呢個即係北都發展委員會咧，就大力去去簡化呢樣嘢，或者係令到呢樣即係譬如話批地嗰度咧，令到佢即係做得快啲。咁其實有好多嘅工作喺呢個發展局嗰度咧就係做緊嘅。咁我就唔係喺呢個領域噶啦，所以我只係覺得一件係好事，所以就同大家分享一下啦。咁第二個咧就係譬如話打破部門嘅壁壘啦。咁我舉個簡單嘅例子啦。咁咧就究竟應該係批咗地先啦，定係揀咗產業先咧？咁佢係兩個不同嘅部門嚟㗎嚇。咁就以前好多時我哋就可能會講，你都唔知嗰笪地用嚟做乜，可能即係嗰個產業自己本身係有啲特別嘅需要咧，揀咗產業先啦，傾好晒啦，有人落嚟啦，你先批地啦咁樣。咁發覺咧就即係呢件事情咧唔係咁容易咯，因為呢一個係個好嘅時機可以劃到啲地，但係如果你係諗住話先定咗嗰個產業，然後先再劃地咧，可能到時候嗰笪地咧就唔知去咗邊㗎啦嚇，可能係俾其他嘅用途喎，即係其他嘅部門去攞走咗嘅。所以依家嘅做法咧就比較即係主動啦，就話我哋首先就劃嗰啲地先譬如話河套區係做啲乜嘢嘅，我哋主要我哋咧就希望咧就揾嗰類型嘅產業嘅人就過嚟咁樣樣。咁呢個都係一個即係新嘅嘗試好唔同嘅做法啦嚇。下邊就係即係簡化嘅審批流程啦嚇。咁包括多啲用啲就 AI 嘅技術咁採用創新嘅建造技術譬如話即係用我哋嘅嗰啲邊嘅設計技術同埋嗰啲組裝技術咁樣咁呢啲咧都係喺個施政報告度咧都有提及過嘅。下一頁唔該。係啦。咁咧就喺嗰個施政報告入邊咧就講得好清楚，佢頭先我所講嘅嘢就係我自己嘅體會啦嚇。咁喺呢個今年年內咧就會公布一個新田科技創科產業發展規劃嘅概念綱要啦。咁大家可以留意下啦。如果特別嗰啲即係想去做投資想去做嗰笪喺嗰度入駐呢個新田科技城嘅，可以留意一下嘅。咁另外咧響啲亦都響北部嚟㗎啦，就係呢個沙嶺啦嚇。咁就係沙嶺嘅數據園區嘅用地招標啦嚇。咁呢個咧就一陣間有特別有一個咧就係講到 AI 數據有關咁呢啲數據亦都係要會考慮到跨境。咁我哋所以咧就要北部都會區嗰度咧就有啲數據中心喺度嘅。咁就沙嶺咧就一撥咗出嚟就係做呢樣嘢。而且咧就北部係一個啦，佢特別咧亦都組織咗兩個專班嘅一個咧就係河套香港區嘅跨部門審批嘅專班啦嚇。咁咧就特別係就係以呢個邊界設即係個邊建設就邊進駐嘅模式咧去加速嘅落實。咁呢度我都頭先簡單都提過，現時有好多人就會覺得我哋喺河套香港嘅園區嗰度好似慢咗啲咁樣樣。咁所以咧就即係如果係可以即係加快嘅步伐，包括所講嘅即係邊建設邊進駐咁一步一步咁去做，即係加速呢個河套嘅發展嘅。咁下一個唔該。係啦。咁我簡簡單單咁講咗有關嗰個地嗰方面啦。咁我哋要發展創科一定要地啦嚇。咁嗰度特別嘅就係嗰個新田科技城河套咁樣，呢啲係一個即係重要嘅一啲資源或者元素去我哋推呢個創科。另外推呢個科創嘅時候咧，咁大家都講好多有關人工智能啦嚇。所以人工智能咧就係所謂我哋嘅發展嘅動力啦。咁就唔單止係我哋所講啦，亦都係國家亦都講啦。咁國家響舊年嘅即係響2024
即係2024年嘅工作報告入邊咧，咁就提出咗呢個即係人工智能加行動呢一樣嘢嘅。咁喺2025年即係剛過去3月份嗰個國務院嗰個工作報告入邊咧，亦重新提過，即係要持續發展嗰個新人工智能加嘅行動嘅。咁你亦都睇到咧，國家去我上一次講嗰個兩會報告時都提過嘅，呢度都想再提一提，即係佢唔係無的放即係無的放矢㗎嚇。佢想做呢件事情嘅時候咧，考慮到嗰個過去2023、24年嘅成果，咁我諗大家最近亦都聽到有關 DeepSeek 或者係于樹機械人杭州陸小龍呢啲即係嗰四小嗰啲咁嘅講法啦嚇。咁嗰度咧其實就係人工智能加一開始嘅時候做出嚟嘅成果嚟嘅。咁既然係咁成功嘅時候咧，所以今年嘅3月嘅報告入邊咧，嗰個工作報告入邊咧，國家總理咧亦都重新講過，我要持續推進人工智能加行動嘅發展咁樣嘅，係持續呢兩個字係好重要嘅嚇。咁不過咧，我呢度我又要提一提嘅嚇。咁我同好多一般嘅同學仔或者市民傾過咧，呢個人工智能加呢個詞咧，好多時有啲人唔係好理解啊。究竟我哋 AI 啦，係咪有個 AI 就更厲害嘅 AI 叫做 AI 加係咪加強個動力嘅 AI 加？咁呢個係一個錯誤嘅講法嚟㗎嚇。呢個 AI 加嘅意思，個加嘅意思就即係話，我哋唔好淨係講個科技本身，加係要講應用嘅。譬如話 AI 加政務啦，AI 加譬如醫療啦咁樣，咁個加就話加就即係套用落去某些應用嘅場景入邊嘅。咁呢個係好重要。不過我響即係市面上啦話業界裏邊都市面上咧，業界嗰啲人就比較清楚啦。咁即係業外人士都可能有啲誤解。咁不過大家應該知道 AI 加嘅意思就唔係即係更加厲害嘅 AI 咁嘅意思，係 AI 一定要落嚟做啲嘢。咁所以其實咧響今年嘅施政報告入邊咧響 AI 咧，其實就係響第66段到76段，大家可以翻去睇下㗎嚇。咁嗰個涵蓋係比較多嘅嚇。咁包括響第一段嗰度66段嗰度提到咧，就係有關我哋政府要推呢個AI 加啦。我哋特別要提到嘅咧就係 AI 產業AI 嘅產業化或者係產業 AI 化咁樣嘅一啲咁嘅概念係啦。第66段就講到要實現 AI 產業化同埋產業 AI 化嘅嚇。咁點樣去做呢一樣嘢咧？咁特別我自己特別係留意，亦都特別係支持政府嘅一個建議啦。就係點樣去政府建議咧，就會成立一個效能提升組嘅，去提升即係政府內部嘅運作效率啦。咁其實呢個咁嘅建議咧我自己本身過去嗰2-3年當立法會議員嘅時候咧都做咗一啲建議書，係建議政府咧係做一個即係做好一個 AI 嘅規劃嘅。咁裏邊其中有一項亦都提到即係同類型嘅嘢覺得個名唔係一樣啦。不過咧就我哋都係非常之開心啦非常就因見到政府咧亦都採納咗即係我本人嘅意見咁樣樣嘅嚇。咁我當時候都提到啦，咁可能大家都有陣時都察覺得到，如果用一啲即係政府內部嘅部門去做嘢嘅時候咧，好多時咧部門與部門之間嗰個效率咧就係可以做得好啲嘅就每一次如果由一個部門要同另一個部門合作即係一啲譬如話一啲即係文件嘅來往或者啲即係數字嘅來往嘅時候，可能如果係唔暢通嘅時候咧，就會拖慢咗嘅。咁點樣可以去用 AI 去第一了解到即係各部門嗰個即係做嘢嘅方法嘅時候，可以係做得快啲啦。咁第二你點樣可以部門與部門之間就係
可以個流程啦嘅工作流程咧係做得暢順一啲嘅。咁個前者咧各部門自己嘅即係 AI 嘅效能咧，我自己亦都就參加咗好幾次一啲政府部門嘅一啲報告啦亦都睇到過佢哋嘅一啲即係就科技嘅一啲服務科技嘅一啲儀器設施咁樣。咁的確係有好大嘅進步嘅嚇。咁我亦都了解得到咧，政府喺過去嗰2-3年咧，就內部咧係有一個基金咧，就係鼓勵啲不同部門就去就去點樣去用 AI 咁樣。咁每個部門自己本身咧都好即係積極去申請。咁每一年咧佢哋都有啲展覽咁樣嘅。咁我都有參與過。咁的確係譬如話點樣用機械狗去一啲，就譬如話依家打風啦去一啲渠嗰度點樣派隻機械狗落去點樣去試探一下邊啲係淤塞嘅地方邊啲係一啲危險嘅地方咁啊？點樣去利用呢個無人飛機就係點樣去即係即係去睇下火災嘅情況或者係點樣去用一啲即係聊天機械人去幫助一啲市民去解答一啲問題等等等等，都係有用得到呢一樣嘅服務嘅要用到呢個咁嘅科技嘅咁我自己覺得而且做得好嘅。我睇到佢每個部門咧，我即係佢拎出嚟俾我哋睇嗰啲啦起碼咁咧就非常之做得好嘅，效能非常之好嘅咁但係咧就當佢一做到一啲即係跨部門嘅時候咧，呢一方面咧依家咧就提到話有呢個效能提升組咧，就特別要去即係去注意呢啲咁嘅事項啦咁呢個我哋所謂嘅 process engineering 啦，或者係 process re-engineering 啦，咁呢啲係需要做。咁你亦都睇到政府喺今年嘅施政報告度願意去做呢個 AI 效能提升組嘅時候，你就睇到即係政府嗰個就決心啦咁而且係有咁嘅必要，有咁嘅需要添。因為你睇到過去咧政府都講咗好多次，就係今年啦好似我哋財赤似乎咧又講到話我哋政府自己入邊咧，首先要做好我哋一啲協調先，可能咧我哋要 cut budget cut 10% 咁樣。咁喺個 cut budget 嗰個情況之下咧，咁如果多啲去利用 AI 咧，係的確係會幫到手嘅咁咧就呢度咧我就想提一下啦咁喺呢個喺呢個環喺呢一喺政府去提出呢件事情嘅時候咧，即係施政報告提出點樣去去即係做好啲 AI 智能家啦，其實亦都係配合到即係國家嘅發展嘅咁頭先講過，喺舊年嘅即係2024年嘅工作報告即係一個政府工作即係政務工即係中國即係國家政府工作報告入邊已經提到有呢個人工智能加呢個行動。咁其實喺今年嘅大概係7-8月嘅時候咧就國務院亦都推咗一個文件出嚟㗎。呢個文件叫做關於深入實施人工智能加行動嘅意見咁大家可以即係打低寫低呢個名咧，你可以上網抄到咧。咁最近喺我哋業界嗰度都有討論嘅咁呢個文件咧咁就講咗幾樣嘢嘅咁開頭嘅時候咧，佢特別提到咧，佢就提到好多有關第日咧就係人工智能咁咧就同人咧社會咧就會融合埋一齊㗎啦。咁我哋點樣可以利用到呢個人機融合一個大環境咧咁樣？咁咧然後咧佢亦都提到咧就係為咗咁樣咧，我要定下一啲短中長期嘅目標嘅咁呢個提到咧其實希望咧就不同嘅階段入邊咧，其實我哋嘅最終我哋咧就係慢慢咁咧，就將國家咧一步一步咁進入呢個所謂智能經濟同埋智能社會一個咁嘅形態咁樣㗎。咁呢個係第一大段嗰個建議啦咁第二大段嗰個建議咧，喺呢個文件入邊咧就係講緊好啦，人工智能加加就代表係應用場景啦。咁係乜嘢咧？咁我本來咧我自己個人
之前以為家咧係比較，譬如話醫療家係比較係教育咁樣，就係比較 specific 即係比較專注嘅。咁你睇到咧就國家咧就更加宏觀去睇呢個議題啦。譬如話我要加，我要考慮到如果用人工智能加嘅時候，點樣去做好科學技術。譬如話喺呢個人工智能加嘅科學技術咧，最好嘅例子就係舊年嘅2024年嘅諾貝爾獎啦嚇。咁大家睇到咧嗰個化學獎咧就係講緊嗰個 DNA 即係 DNA 個分析，不過係用 AI 去分析，去 AI 做生成。咁呢度咧就係講緊啦。如果我哋講緊人工智能加科學技術嘅時候，我哋點樣可以好好咁利用到人工智能加做到好似嗰個諾貝爾獎嗰個情況咁樣樣，可以真係去利用 AI 加去研究一啲不同嘅組合嘅DNA 去做分析咧咁樣樣。咁呢個就係人工智能加即係科學同技術嚇。不過仲有一個咧，呢度咧喺嗰段入邊咧，特別係點解要提咧？我自己就特別留意到嘅咧，佢就係仲要講到就係社會學嘅問題。咁當人同埋 AI 即係科技機械人，或者係我哋叫做嘅自然人同非自然人去走埋一齊喺呢個社會入邊嘅時候，會發生乜嘢嘢咧？咁佢有一段即係有個subsection 咧，或者一個 subsection 咧，就專去提到呢一樣嘢。咁我哋喺香港咧就即係比較少睇呢一樣，不過我覺得都係重要，因為即係10年之後咧，我哋成個社會咧都係人機共融、人機共處。咁當呢個時候發生嘅時候，我哋嘅生產力係應該點樣去部署咧？咁呢個係值得去睇啦。咁佢亦都提到第二項嘅就係即係產業發展啦。咁頭先我講到我自己睇嘅時候就個別產業啦，咁佢哋睇嘅就成個產業發展點樣提高生產力咁樣樣咁另外一個咧就係個消費提質啦咁就係即係講到服務啦點樣去譬如話你睇到依家喺內地，譬如話拼多多美團呢啲冚唪唥都喺網上，咁點樣可以令到呢個即係質素會提升咧？點樣去令到人哋願意喺網上消費咧？咁樣咁跟住就係民生福祉啦，就係點樣令到 AI 去即係做好我哋嘅民生啦咁其實呢個民生福祉亦都係同我哋嗰個 AI 效能提升組嗰度都係即係環環相扣嘅，因為其實我哋講嘅 AI 提升組講到政府部門嘅一啲效能啦。咁其實個政府效能個部嗰度，政府自己本身面對嘅群眾，面對嘅就係我哋嘅普羅大眾嘅市民啦。有好多普通大眾，無論係年輕年長也好啦，都或者係一啲underprivileged 嘅community 咁樣，都會用好多我哋嘅即係政府個服務。如果呢個政府服務係慢嘅、拖嘅，咁當然係對呢個成個社會嘅發展唔好啦，所以呢個民生福祉咧亦都係非常之重要啦咁跟住就係即係治理能力同埋全球合作咁就係 governance 啦、ESG governance 嗰啲咁嘅議題啦OK 下一頁唔該咁呢個咧就係頭先講過，我過去喺立法會入邊咧咁今年好開心睇到個施政報告咧起碼寫住人工智能嘅其實唔止嘅，因為人工智能呢隻詞 AI 呢隻詞咧出現咗73次，差唔多咧每4段咧就出現一次，有280幾段嘅每4段咧就出現一次嘅。咁特別咧佢有一個 section 咧就第66段至76段咧就係講人工智能嘅咁我一直以嚟咧喺過去嗰1-2年咧，我哋就喺立法會入邊咧就推緊呢個人工智能加嘅策略嘅建議書。咁當時候2年前咧，我哋當時候我哋嘅第一，因為我自己本人有參與呢個兩會啦了解到國家咧佢係有一個即係宏觀嘅統籌，而反觀當時候當時候即係2年前啦咁我哋政府入邊咧就主要係願意去推 AI， 但係好似咧就係比較係即係silo 少少啦，逐啲去做啦，就譬如話我希望可以答到嘅問題就係好啦，而家 AI 咁犀利啦，
究竟 AI 點樣幫到我哋香港嘅經濟推動先啊？咁當時候咧呢幾年一兩年，似乎我哋就係覺得我哋某些工作咧，譬如話我要去做智慧城市，我要做智慧燈柱有啲我就揾到啲問題出嚟，就用 AI 去解決，我係問題導向一啲啦。咁我就希望咧可以有個規劃咧，就提高少少層次。究竟諗下有咗 AI 之後我哋香港未來嘅社會係點樣樣？要達到呢個未來社會嘅時候，我哋應該做啲乜嘢咧？即係用一個咁嘅角度去睇啦。咁其實今年嘅施政報告入邊咧都就或多或少咧都有好似我呢個諗法嘅。咁都希望佢即係大家都繼續努力去做好呢件事情啦嚇。咁下一頁啦，唔該。咁咧就另外一個就要又係但係就係嗰個藍圖入邊嘅第一個啦嚇，就係點樣去做好個生態圈嗰個東西啦嚇。咁就頭先提過咧，就我哋喺個 WIPO 即係個別經濟體應該係137個裏邊我哋係排頭十名嘅頭十啦，就好似排第5咁上下啦嚇。咁但係嗰個 input 即係 creativity 或者 innovation input 同埋個 innovation output 係中間係有啲距離嘅嚇，個排位有啲距離嘅。咁其實呢度就反映到我哋嗰個即係成果轉化嗰度咧係即係仲有啲挑戰係可以做啲嘢啦嚇。咁就呢度所講嘅啦頭先所講嘅創新指標嘅投入有2個嘅大嘅負字數啦，就係響創新投入。我哋係全球排名第8咧，就係頭先所講嘅 WIPO 嗰個叫做 Creativity Index 咁咧就另外咧咁咧就呢個創新產出咧就係排22位嘅，咁大家都係有啲距離咁就所以我哋就要諗辦法點樣去即係睇下呢個轉化做得好啲。咁呢個其實一節咧就係同我哋嗰個成個嘅藍圖嘅方向嘅第一個方向係掛鈎嘅嚇。咁有幾樣嘢啦一樣嘢就係人啦人咧今年咧就喺個施政報告嗰度咧就提及到咧點樣去推行呢個人才計劃啦嚇。咁呢個全創科產業人才交流計劃啦嚇。咁呢個創科產業交流計劃嘅人咧就係係新推出，就係希望可以即係做多啲一啲即係中游嘅工作啦就加快啲呢個即係即係產學研嘅聯繫啦譬如話包括咧有提及過嘅咧就係我哋可唔可以俾啲空間一啲教授咧或甚至乎學生咧就會撥啲時間落去呢個公司嗰度去坐喺度，直頭係同間公司一齊做。又反過嚟咧，我哋可唔可以喺一間公司入邊、一間企業入邊去請一啲工程師專業或者一啲即係資深嘅研究人員，撥佢過去大學嗰度任教或者係做研究，咁令到咧譬如話後者咧就令到我哋學校大家都知道好多時以前成日都講我哋可能係太過注重即係基礎研究咁樣，對呢個即係應用嗰方面嘅理解唔夠深但如果我哋能夠喺個企業嗰度搬啲人過去，就去做呢啲咁嘅教學咧，或者係啦培訓咧咁樣，咁係會有幫助嘅，令到嗰個即係學生甚至個老師當佢做研究嘅時候嘅思維咧，可能就會偏向去即係可以咧去諗多啲有關即係實際嘅應用啦咁特別我覺得因為依家政府亦都喺舊年開始就開始推動咗呢個應用科技大學啦。咁可能有啲人覺得我哋以前啦即係差唔多成20幾年前就有個叫做即係新打蘭報告Sunderland Report 咧，就都提及過我哋有咁多間好學校係咪可以考慮下每間學校咧就係分類咧？咁譬如話我哋可以將其實中大港大定性為一個
基礎研究嘅學校啊，或者係呢個科大咧就係一個應用研究學校啊，或者係理大啊、成大啊就係一個工業研究學校。咁當時候有提過啲咁嘅概念嘅，就有啲分類，令到佢哋咧就更加集中。咁依家咧其實大家咧都即係都就冇完全去即係朝住嗰個方向去走啦，即係大家都做得好好嘅響多方面嘅研究入邊。不過喺過去2年咧就或者舊年咧就開始推咗咧一個叫做就應用研究大學啦，應用科技大學嘅一個概念啦。譬如第一間就係 MU 啦嚇，咁就跟住又話俾呢個好似係聖方濟大學咁咧，都係入落呢一類嘅。咁呢一類嘅大學咧就話到明係應用啦，咁所以咧佢係培訓一啲咧就係即係動手能力高嚇。咁但係動手能力高唔代表佢係揼石仔嘅人嚟㗎嚇。咁佢因為應用研究本身咧就係非常之係個所謂嘅場景導向嘅啊。咁所以咧就如果嗰啲咁嘅頭先即係跟於呢個計劃入邊，如果你能夠多啲去揾一啲工程師啊、資深嘅工程師啊，早啲入到學校，讓嗰啲學生知道其實佢選題嘅時候，去揾一啲比較實用嘅或者係有潛質嘅應用有潛質嘅一啲項目咧，係就係嗰個場景導向嘅去做呢件事情啦。咁係啦，咁所以咧就有提及到，譬如話我哋喺北部咧，亦都做呢一樣嘢啦，就係做嗰個即係都會即係北部咧就特別有個即係大學教育城啦。咁我自己嘅建議咧就唔好淨係做一個好似我哋喺香港呢一邊就淨係搞純教學嘅啦。咁多啲咧就利用一下就係我哋對住河嘅深圳嗰啲所謂嘅應用研究能力、動手能力點樣去落實我哋或者香港政府都成日講嘅一個所謂嘅成個大灣區嘅策略啦，就係響香港研發跟住咧就係響深圳、廣州呢啲地方咧就去開發係啦就去做測試，跟住咧就去成個中國嘅市場，成個然後咧。再第4項咧就係國際出海，就翻嚟香港咧做融資，咁呢度一條龍嘅一個做法啦，呢個成個生態鏈咧。咁所以咧，我自己咧就提過幾次，就如果係響大學城嗰度，或者北部都會高做嘅大學城係做噶啦。咁點樣做咧？咁我哋係建議咧多啲即係做好嗰個即係兩地嘅融合啦，就響深圳同香港點樣可以大家可以即係互利互惠咁樣啦。下一頁唔該，都差唔多，我哋差唔多。下一頁咁第二咧就係點樣提升我哋要做好嗰個知識產權嘅保護啦咁響香港 PC 咧就而家喺度籌備緊點樣做一個技術同埋創新支持嘅中心去做好呢一樣嘢啦。咁其實呢個技術即係 IP 呢個東西咧，咁我冇時間講得太多啦。不過其實係響大學嘅環境入邊，我哋係有一個小部門係做呢一樣嘢嘅，但係每一次我哋講親 IP 咧，其實我哋係講緊點樣去利用 IP 去即係去做生意咁樣啦咁做生意同埋個點樣去利用呢個 IP 去做呢門生意咧，係一門學問嚟嘅。嗱，個最簡單啦最簡單，如果你去走間公司如果你做咗個研究，你喺間公司嗰度咧，嗰間公司會點樣諗咧？因為佢知道嘅邊啲值錢嘅嘢，佢知道。可能咧，你有一個研究咧，佢就幫你切開咗10份，每一份都係 IP 嚟嘅。咁但係如果我哋喺大學入邊，咁我哋都唔知道個市場係點，咁咪一嚿嘢成嚿嘢去買咯。當你成嚿嘢去做嘅時候咧，其實對於呢個商業嘅模式、商業嚟講咧，唔係最好嘅做法。咁但係我哋真係唔識去做評價，估幾多錢，我哋又唔識去做。所以呢啲咧，我哋一個小部門喺個大學入邊係比較難嘅。所以我覺得呢個都係有需要嘅咁再講到咧就係即係進一步嘅建議就係亦都係因為我哋要用好我哋嘅新田科技城啦。咁我哋建議就喺我哋嘅西邊啦就提到西邊咧就係個服務區嗰度咧就做好呢個 IP 嘅交易中心啦。係啦，咁下一頁唔該。
咁跟住就有教育啦，因為嗰個我繼續講下，我講到呢度算啦，好嘛？因為個超時啊，點啊？主持。問題不大嘅，你可以快啲講埋呢個，跟住我哋就 Q&A 啦。係啦。好好好，咁呢個咧就係人才咧，我哋就覺得頭先我哋講好多話響北部嗰度即係做好一啲培訓嘅人才啦嚇，咁呢啲主要係動手人才，不過個動手人才其實唔係由最尾個階段開始嘅，我哋應該係由初步就開始，所以個教育係非常之重要啦嚇。響國家入邊咧，佢係有一個人工智能嘅教育政策啦。咁而我哋喺香港今年嘅施政報告入邊提到咧，就將會去制定一個中小學嘅數字教育藍圖啦。呢個係需要嘅嚇。咁咧就咁咧就應該係由小學啦、中學啦，就唔係淨係針對大學，而且係要跨學科添。咁我呢度咧就即係特別要提到咧，就係我哋依家講 AI 啦，成日講嗰幾個大型語言模型 LLM 啦嚇。呢個大語言模型咧如果你可以想象得到我哋如果啲學生喺嗰個做功課嘅時候，佢淨係用嗰個 ChatGPT 或者係Llamas 嗰啲咁嘅模，即係嗰類型嘅模型啦。因為好多咧都係用一啲即係西方嘅資料咧去做培訓嘅，去做培訓嘅。咁所以咧，如果佢要做一條題目係同中國有關嘅時候，甚至同歷史，即係同中國嘅現代政治有關嘅時候咧，可能你用一啲美方或者西方嘅一啲資料咧，所出出嚟嘅效果咧係唔係幾好嘅。所以咧我就一直喺度建議咧，我哋喺個教育界嗰度咧，都應該有個自己嘅教育嘅 LLM 即係大語言模型嘅嚇。咁未來咧有咗呢啲咁嘅 AI 工具咧，應該會好普及噶啦。咁都係嗰個問題問啦，教師依家究竟係咩角色？係啦，咁我哋都成日講話，即係如果我哋用翻現時嘅即係教師嘅所謂下載型嘅角色咧，其實已經係過時嘅，因為個 AI 已經可以幫你做到呢樣嘢，反而咧個教師已經係一個引導者去引導佢哋去學習啦嚇。咁下一頁唔該嚇。咁喺呢一個範疇入邊咧，過去咧我喺23年嗰時亦都提咗一啲意見嘅，就係點樣希望政府咧就喺嗰個培育呢個本地即係創科人才入邊咧，就即係做好一啲規劃，係咪樣啊？咁我同大家分享咧就係咁多，下一頁係啦，咁應該冇啦嚇。咁我同大家分享就係咁多啦。咁睇下就呢啲係我自己嘅少少嘅預見嚇，我都係一路喺度介紹。非常多謝啊，係啦。加咗我啲意見。黃教授今日咧就真係用好好嘅寶貴嘅時間，同埋咧個資料非常之豐富。咁我都有一個問題問嘅，但係問之前咧，我就想請我哋大信基金何宗泰博士，我哋嘅主席咧講幾句嘢先。博士唔該。唔該。早晨黃教授，非常之精彩嘅演講。其實你每次喺信心學堂講課咧，都係好精彩嘅。咁今日就其實我都學到好多嘢。即係雖然我係聽晒特首嗰3個鐘頭嘅嗰個講嗰個佢個施政報告啦。咁剛才我亦都聽晒教授所講嘅。咁第一開頭你講啲嘢好清楚，嗰4大方向8大策略。由嗰度開始咧，一路散開去講好多個範疇。因為時間關係咧，我就唔可以逐樣討論啦。咁其實有好多嘢都想同你慢慢傾嘅。首先咧，我想淨係先講咧，係嗰個特別學到嘢咧，就係嗰個人工智能加。之前我都唔係太肯定嗰個加字點解。咁今次咧就聽教授你講咧，我就好清楚啦。呢個第一。第二咧。就係我想講就係嗰個產學研嗰度嘅產業化度咧，即係嗰個係個轉化個效率。因為以前咧試過有一段時間，我都嘗試去盡量推動嗰個科研成果產業化，係唔係容易嘅？亦都揾過啲VC 嗰啲人才嚟幫手，但係都唔係容易。咁希望教授你繼續喺呢方面推動啦嚇。咁但係香港嗰個轉化嗰個效率咧都未夠高，希望可以提高啲。呢個我自己個人睇法。咁但係另外一樣咧係即係我個範疇啦，土地供應嗰度咧，因為北都而家最重要啊。因為以前我都有10幾年我就負責沙田同埋將軍澳2個新市鎮嘅整體發展，同埋嗰啲嗰個嘅
創造土地啊等等。咁啊，事實上係佢哋而家嗰個發展開嚟咧，就用呢個方法 by invitation，即係邀請，就唔係公開招標嘅形式。我係同意嘅，因為咧有陣時咧嗰個避免咗好多，因為如果我哋跟足嗰個 WTO 去模式咧，以前我都講過話唔一定好嘅，因為好多嘢咧就人哋即係低標去搶標，結果你做唔到，唔到咧就可能要即係要揾個第二個承建商嚟做，呢個拖慢晒同埋成本都提高咗，唔係好嘅。咁所以而家今次政府考慮用呢個 invitation 嘅形式咧，把邀請咧係啱嘅，即係你可以即係專注邀請嗰啲合適嘅公司去參與咧，呢個係成功率會係高好多，同埋個成效會大好多。咁另外一點咧就係嗰個關於嗰個嗰個人工智能嗰度咧，可以係可以發展好多方面。咁我覺得喺呢方面咧，市民好想知道多啲，因為範圍太闊同埋太過多嘅範疇都大家想了解嘅。就政府就我知道係做好多方面做好多嘢，但係就市民都係未清楚咁樣真正跟得到，因為呢個係事實上發展得太快啦。咁呢個可能要依賴阿黃教授你呢個機會就多講一啲呢方面嘅點樣推動啊，令到大家明白，因為大家都關注嗰個北部都會區嘅發展咧，咁就如果能夠嚟包括嗰個新田嘅科技城咧，大家都唔係好清楚究竟個時間表係點咧，點樣發展嘅模式咧？得自己就清楚個名，但係就唔係好清楚個內容，真正實際嗰個政府嘅計劃詳細咧，好多人都唔係好清楚。咁啊，做一點咧就係最後一點啦，因為都俾時間其他嘅朋友可以提問。我想講就係嗰個嗰個知識產權組織嘅方面咧，我哋深圳、香港、廣州咧，個創新指數咧係全球排第一嘅。咁呢方面我哋點樣可以利用到？點樣可以出去 capitalize？都利用到呢個我哋嘅今次嘅成就咧，都係得到第一咧，係將來喺呢方面點可以發展咧？喺創科啊、香港整體發展啊、經濟發展啊更好咧？咁我請教下教授。哦，呢個知識產權啊，啊，我知識產權咧係非常之啲難嘅嘢嚟嘅。我自己就因為我喺學校嘅身份去睇呢件事情啦。咁我頭先都講過，其實我其實咧有啲好唔知點講咧，我好特別嘅諗法嘅。我覺得咧學校係唔識嘅，即係大學咧係對於呢個知識產權 intellectual property 咧咁係唔識嘅。但係如果你諗深下，點解我哋有 intellectual property from the first place？就係因為有啲商界嘅人士覺得我要保護我自己嘅嘢，我保護咗之後，第日我拎出嚟賣咧都會貴啲嘅。咁呢個問題係問響即係作為一個即係大學嚟講，我係賣乜嘢嘅咧？我係咪應該以賣嘢為目標咧？咁樣，所以好多即係大學入邊嘅人都唔知道點樣去令到呢啲咁嘅產品，或者呢度啲咁嘅研究嘅 idea 或者研究嘅發明咧，就係去即係去 patent 佢，知點樣去做呢件事情。我哋個部門係好細嘅，所以如果係要做大呢件事情咧，我覺得即係政府係要即係真正要投資多啲喺呢一方面啦，即係學校嘅呢一方面啦。咁不過我要 take it back 啊！我因為我係一個工程師啦，我係一個硬件工程唔係硬嘅，我係 AI 嘅工程師啦，資訊科技嘅工程師。嗱，我依家所講嘅嘢咧，只係從我作為一個 AI 人去講嘅啫。因為我知道咧，當你做生物科技或者生物工程嘅時候咧，係有唔同嘅諗法嘅。因為佢哋個週期係非常之長嘅。當個週期長嘅時候，如果我哋唔能夠盡快去保護佢，可能係唔得嘅。但係我就唔係好清楚呢一樣嘢。我自己咧做 AI 嘅咧，因為咧你盡快出街，越快出街就越好嘅。咁如果你係蹉跎響去申請IP 嘅時候，而我哋又唔識佢點樣申請咧，係好辛苦嘅一件事情。我覺得呢方面咧，關於知識產權有可能係政府帶頭比較
容易得到最高效率，同埋呢個真係幫到個經濟嘅發展，同埋即係利用到我哋嗰啲呢方面嗰個或者版權嗰個好處。咁我覺得政府可以嘗試帶頭做多些少嘢。不過咧，我知識產權就分幾類啦嚇。咁你睇到政府咧，經常都講話我哋想做個就 IP Trading Centre，做呢個交易中心，但係佢話做得好啲添，即係嗰陣時係由 TDC 去幫手推嘅，佢話做得好嘅。咁但係我哋嘅 focus 咧，主要係響電影啦、音樂啦呢一方面嘅知識產權嗰度係做得好嘅。但係當你去諗，如果做科技嘅知識產權咧，即係我哋嘅所謂嘅專利權啊 patent 咧 ，patent 係難做嘅，因為 patent 咧嗱，如果我做過一個音樂嘅 copyright 係 IP 嚟噶嘛，只要我買咗呢個 copyright 咧，我就可以抄1000次，照抄就得噶啦。但係你諗下，如果我係一個 patent 專利，我買咗過嚟，如果我冇嗰個開發嗰隊團隊，根本我做唔到，即係我買咗張紙過嚟，寫晒俾你聽啦，個 specification 係點樣樣。如果你冇嗰隊團隊咧，係難做嘅，個 know how 係難做嘅。咁所以依家就算政府插手落去推咧，我哋都要諗清楚一啲，究竟呢個 patent 係應該點樣處理啦嚇。咁其實我唔知大家有冇留意咧，我哋一傾緊呢個 IP Trading Centre 嘅時候咧，係屬於經貿局嘅喎，係即係屬於嗰個。邱應華嗰度喎，商經局，商經局嗰度喎。但係你要考慮到嗰個專利嘅時候咧，商經局唔係咁簡單嘅喎，即係唔係就咁好似我頭先咁講，我有一塊 patent，我有一個 product，我拎出去買啦，賣咗又唔得你 copy 1000次啊。咁我哋要做呢個 patent 嘅嘢咧，係要前期做好多功夫啦，係有好多技術上嘅考慮啦。咁如果就咁 classify 落去佢嗰組人咧，未必一個最好嘅效果嚟，我自己覺得。我同意嘅，係睇睇阿 Robert 睇下邊位朋友有。係啦，多謝阿何博士，多謝阿黃教授。咁我都有個好短嘅問題，不過阿黃教授可以今日唔即係好簡單答或者唔答我嘅。我就係講關於咧係我哋已經係即係一帶一路嘅一個節點啦，好重要嘅節點啦。同埋咧越嚟越多咧就啲學生嚟香港讀書啦。咁你頭先又講到嗰個 AI 產業化嗰個同埋產業 AI 化。又提到咧就係嗰個產入產出不平衡，我希望咧就政府方面咧就諗一諗，即係將來點可以運用到即係一帶一路沿線國家嗰啲同我哋嘅關係咧去發展呢個產業鏈啊！即係呢個長期係一個我哋需要去面對同產即係解決嘅問題，就即係唔好係完全係靠西方。即係我呢個係我嘅一個睇法或者一個問題。但係阿教授今日唔需要一定要答呢個問題，我哋不如開放俾其他人問問題好唔好啊？不過我都係政府係知道嘅。你睇到嗰個非本地生嘅收生額咧，由20升到40，依家由40升到50啦。呢個就係為啲啊，而且咧每間學校都講咗啦，我哋要更加國際化，即係唔好淨係針對一啲即係譬如內地嘅學生咁樣，我哋應該多啲一帶一路做。咁政府亦都撥咗啲錢出嚟嘅。好，非常好。好，有冇其他嘅？我哋可能有時間俾1-2個人去問一啲問題。大家爭取時間。亦都可以用個 chat box 問嘅。你撳個 video 個掣就可以問問題㗎啦。有冇問題？有冇問題？如果再問冇問題咧，我哋就今日就因為個時間已經 overrun 咗好多啦。咁我哋就唔好意思，對唔住。好，講多咗。請講。我冇話唔好意思，我講多咗啦。唔係，冇問題嘅，我哋好靈活。係非常之好啊，講得。咁我哋講一講啦，跟住落去咧就係我哋大信咧都會繼續會有一個系列講座嘅。咁下一個系列講座咧，我哋就會喺10月14號咧，就係第10課。咁咧就需要網上報名嘅嚇，大家可以即係留意下呢一個嘅資料，或者係聯絡大信基金嘅辦事處。咁我哋有啲 poster， 有啲 link 可以做。咁個題目就係穩定幣法規同埋市場發展、商業模式同埋投資價值。希望大家咧就多啲參與咧大信基金嘅活動啦。咁希望阿黃教授繼續嚟到我哋當中咧，就繼續去講解，即係帶領我哋去建設更美好嘅香港。咁我今日要講嘅就係咁多啦。睇下邊方面有補充。
使唔使影幅相啊？大家唔知影張相啊！好啊，好啊，好好啊，啊，好啊，等下我寫一寫。難得有咁嘅機會啊！多謝啊何博士請我過嚟啊！誒，你講得非常精彩啊！將來係啊，非常有啲機會好啊請你嚟講解各方面嘅題目。好，我依家準備 green screen，冇準備1、3，OK，唔該晒。好，好，多謝。好，我哋 send 翻好，俾我啦。今日就完結啦。多謝大家，多謝大家，唔該晒，多謝黃教授，何博士，多謝何博士，OK，拜拜，多謝拜拜，黃教授，拜拜，多謝，拜拜。多謝。拜拜，拜拜。